迎各位嘉賓嚟參加我哋亞省廣東聯誼會成立10週年嘅晚會，大家玩得盡興啲啦！冠蓋雲集，亦都好多朋友好捧場，好上面參加我哋今晚嘅宴會。今日好高興，大家聚埋一齊，祝大家端午節安康，祝大家父親節快樂，父親節快樂，身體健康。People who put this on, thank you very much. 我係好榮幸咁樣係港聯嘅贊助商，越來越興旺，大家團團結結，祝10週年越辦越好。一支就係倩影，啲倩影啲歌啊好冧嘅，所以我恭喜廣州聯誼會成立10週年，祝你哋嘅會務昌隆。大家玩得開心啲，齊齊中獎喎！耶！大家贏多啲大獎。例會長真係好叻㗎。希望大家再繼續多多支持我哋廣東聯誼會。